知大家望唔望到啊？呢度下面啦就係將藍隧道。終於上到嚟啦！咁有兩條路，呢邊就去藍田，呢邊就去油塘炮台山，即係魔鬼山嗰邊。咁我會行呢邊。我哋咧而家個位置喺呢度。咁咧佢呢度有條路。咁我睇翻呢度咧，就應該去寶類。咁我睇應該就係呢度，好近嘅。咁咧行呢邊，歌賦炮台呢度。頭先咧就係呢度過嚟，咁啊而家嚟到啦，又係啲分岔路，咁啊行呢邊。咁我見個牌呢度又冇特別指喎，有狗喎。呢度咧一隻，頭先我見到咧。有隻白狗喺嗰邊係啊，呢度都好多呢啲，唔知有冇人養咧呢啲狗。後面啦，呢度啦，鯉魚門啦，咁啊再對面海，咁啊港島啊，即係應該係我諗西灣河嗰度啦，係啦。佢呢邊咧有兩個打卡位，一個就係呢位小姐企嗰度啦，另外咧就係上邊係啦，喺個邊嗰度。諗住走啦，見佢出太陽咁啊，所以喺度再拍多少少。